好，第18條，咁呢條係一個比較有挑戰性嘅題目啦。咁其實我就建議大家咧，永遠咧，你第一步咧都應該要去睇下，去確認到呢個題目問嘅物品究竟佢係需求曲線還是供應曲線移動咧？因為如果你確認到佢係影響咗佢嘅需求曲線咧，咁你必定係睇佢嘅供應彈性。如果佢係供應線移動，咁你就必定睇佢嘅需求彈性。OK，所以呢個第一步你一定要搞掂嘅嘢。咁可惜啦，呢條題目咧就係 fit 到好多人就係咧，明明講稅喎，咁啊係咪供應升啊？但係睇清楚啦，佢係對車徵收稅，亦即係令車嘅價錢升。但係我而家問汽油，咁即係其實你要諗翻一樣嘢，就係當年大家學過嘅輔助品啦，輔助品啦。咁如果輔助品係汽車同汽油，即係大家係輔助品啦，咁其實佢嘅需求咧應該係會跌嘅，都係一定會跌㗎，因為佢哋一齊使用㗎嘛，係咪？咁所以你確認到啦，原來係啲嘅，咁如果啲喐，咁我哋睇翻，一定係揾供應彈性啦。OK，咁啊你都唔使理佢改變啦，因為你一定知咧 D 跌 P 跌 Q 都跌㗎。OK，咁而家我哋嘅 P 跌嘅幅度細過 Q 跌嘅幅度，所以佢一定係高彈性嘅。OK，咁好輕鬆搞掂㗎啦，呢題。